坐上步操，坐喺張凳較前嘅位置，確保 pat pat 能夠平穩咁樣貼住張凳。坐直，雙手放喺兩側，可以扶住張凳邊。開始步操。步操嘅時候，你可以選擇將手放喺張凳側邊扶住凳邊。或者配合腳嘅動作，例如係舉起左腳嘅時候就會提起右手，舉起右腳嘅時候就會提起左手，維持15秒。